大家好，我係徐藥師，英國註冊藥劑師。上一集講完 CANT-MAN-B 腦膜炎球菌 B 型之後，收到好多私信同留言。今集我揀咗3個最多人關心嘅問題，用最容易明白嘅方式同大家拆解。注意，以下係醫療科普資訊，不構成個人醫療建議。如果有緊急情況，請求助999或者 ANE， 唔肯定就用111分流啦。問題1：咩叫做長時間近距離接觸呢？到底要幾耐先算？第一個要釐清嘅誤解，腦膜炎球菌唔係可以隔住好遠咁經空氣傳播㗎，佢主要係通過呼吸道分泌物嘅近距離接觸傳播，例如係咳、打乞嗤、親吻等等，而且要長時間近距離嘅接觸。所謂嘅長時間近距離接觸，你可以咁樣理解，即係你同對方近到可能會接觸到對方嘅口鼻分泌物，而且唔係1-2秒，而係一段時間或者反覆多次咁樣近距離接觸。比較高風險嘅場景包括一齊住喺同一間房或者宿舍生活，親密接觸例如親吻，長時間密閉共處，例如同一個空間近距離面對面咁講嘢好耐，尤其是對方咳緊或者病緊。至於潛伏期方面，一般由接觸到病發通常係幾日到1個星期內，有時可以長啲，最長大約可以去到10日左右。如果你真係擔心，重點喺呢段時間要留意自己身體狀況同紅旗位。問題2：去 gym 同游水危唔危險呢？簡單講，一般去 gym 同游水本身唔算係最典型嘅高風險活動。MAN-B 主要係靠近距離接觸傳播，唔係靠池水傳播㗎。不過去 gym 游水嗰陣時，有幾個位你可以醒目啲。第一，如果個 gym 又逼又密封，同人貼得好埋，例如某啲細房嘅 group class， 風險會比自己做機高啲㗎。第二，唔好共用水樽、杯、電子煙呢啲口對口嘅嘢。第三，更衣室、休息區都要保持基本嘅衛生，避免分享飲品同口部用品。問題3： MAN-B 疫苗打完幾耐先會有保護㗎？打1針有冇用呢？有觀眾問，而家英國 MAN-B 疫苗供應緊張，佢同小朋友會返香港3個星期，可唔可以先喺香港打第1針，第2針返英國先補返呢？先講大方向，疫苗唔係打完就即刻生效㗎，免疫系統需要反應時間。一般嚟講，打完針大約1至2個星期先會逐步建立起保護。至於打1針有冇用，我會用一個比較保守嘅講法。第1針可以開始建立免疫反應，但保護未必完整。完成建議療程一般會更加理想，更加穩定。同時要留意，市面上嘅 MAN-B 疫苗有唔同嘅品牌，主流嘅 MAN-B 疫苗有2種，打法、劑次、建議間距都可以因為品牌同年齡層而唔同，所以我唔可以喺度用一個統一嘅時間表套落去每位身上。如果你真係打算香港打1針，返英國先補針，我建議你做3件事。第一，去打針之前先問清楚診所，你哋會提供邊款 MAN-B 疫苗㗎。第二，打完之後要攞返接種記錄或者針紙，寫清楚日期同品牌。第三，返到英國同 GP 或者私人診所講，我第1針喺香港打咗邊款，想點樣補返第2針，由醫護人員按情況安排你最適合嘅間距。最後提一提大家，如果出現皮疹按落去唔退色、叫唔醒、意識差、頸硬、劇烈頭痛、呼吸困難，就唔好等，即刻999去 ANE， 唔肯定就111啦。本影片只作醫療科普資訊，不構成個人醫療建議。如果你想睇更多關於英國醫療同用藥資訊，記得 Like、Share、Subscribe。有咩問題歡迎留言問我，我會盡量解答。我係徐藥師，我哋下次再見。